1分鐘教識你單板滑雪。我哋今日第一節課咧，先了解我哋嘅裝備。呢個係我哋嘅滑雪板，佢有板頭、板尾，英文字母喺上邊咧就係板頭，之後有兩個固定器，有兩條金屬印，一條咧係前印，前印係喺腳趾前面嘅叫前印，腳踭後面嘅咧係後印。佢仲有一個板底，係啦，板底。咁我哋點樣去着我哋嘅固定器咧？呢兩個係我哋嘅固定器。我哋需要咧將個卡扣由下向上剔起身，然之後將個背板抬起，咁我哋就可以將我哋隻腳踭貼住背板踩入去。然之後咧攞我哋嘅大綁帶嚇，對住個赤條塞入去，扣緊，塞入去，扣緊。OK，我哋而家就着好啦。咁我哋點除咧？由下向上拎起身，咁就除咗啦。